善健發同你一齊從頭出發。從頭出發，主持劉遠斌、張心。好啦嘛，時間嚟到係5:07啊！你好嘛，張醫師。Hello， 大家好。喂，今日天氣都幾好啊。今日天氣好啊，但係會唔會覺得暗暗地啊、灰灰地啊、少少毛毛雨？今日都還好。今日應該我今朝出門口嘅時候咧，都係陽光普照嘅。咁啊，比琴日嘅天氣咧就好咗好多啦。今日係有啲陽光，有啲即係少少乾乾地啦，但係天氣又唔係太凍。不過下個禮拜嘅天氣又會差啲。係啊，天氣咧即係其實都係嗰個變化咧嚟緊都有好大嘅。其實所謂好大意思就係，尤其是呢啲秋冬嘅交界季節咧，即係有幾日又涼啲，有幾日又暖翻。咁下個禮拜咧，天文台就話咧，會個氣溫咧會再次係稍微涼啲。咁但係因為涼極嚟，我都係見到有19度啊，即係18、19度之間係徘徊咁樣啦，都係啲舒服嘅天氣啊。咁我記得我同阿張醫師咧曾經咧就係有一段時間咧，喂行山啊咁樣。不過忙咧就相對係少咗行山嘅機會。但係如果我哋呼籲啲聽眾嘅話咧，真係一定要珍惜呢啲時間啊！如果你話好天氣，呢啲一定係最好嘅天氣。同埋其實香港好多好地方，即係有陣時我自己今年真係比較少機會，因為工作比較忙，飛得太多咁啊。其實往年呢，就呢個時間，通常我一早就出動去咗呢個西貢啊，去咗呢個嘅大帽山啊、郊野啊咁樣啦。因為其實平時翻工喺尖沙咀、銅鑼灣啊、中環啊咁樣好多人啊。我今日喺銅鑼灣要搭地鐵過嚟咧，都其實咧真係要排山，即係呢個排隊萬難，係啦，即係差唔多咧，係同個人流咧喺度對抗咁樣，好似自己一條三文魚咁樣咧，係逆流而行先可以咧係搭到地鐵咧過嚟呢一個中環嘅。咁所以其實真係好多人。咁你難得，其實香港咧而家即係郊野公園啦，你知唔知其實除咗香港人之外，都好多其他外地人咧係特登因為我哋嘅郊野公園咧去旅行嘅，即係嚟行山啦。咁我覺得作為香港人嚟講，呢一個資源係我哋自己嘅，係嘛？我哋要好好咧去趁咁好嘅天氣，咁啊呢一個秋天唔冷唔熱咁。大家多啲機會出去。有一次咧，我喺晏晝嘅時候咧，即係我因為翻早嘅，而家好多時候都好早咁啊，所以我比較放得早啲。咁啊，我啱啱呢個禮拜嘅啫啦，啱啱呢個禮拜日咧，我就約咗一個朋友，咁佢話我想行下山，都好喎。咁不如簡單啲咪得嘅一個晏晝咧，你知道我哋又係希望 hea 下，又唔好太辛苦咁樣啦。咁我哋就上咗山頂，你知道佢有個叫盧吉道，即係佢兜一個圓圈啦，係啦，大概就係40零分鐘就乜都完晒㗎啦，嗰個位置好正，好舒服。其實佢好滴堆咁多暗斜嘅啫，好滴堆，但係一般人咧絕對輕輕鬆鬆就可以完成咗佢。跟住咧我就飲咗一個少少嘅下午茶啦，跟住我就掟咗上去咧，喺盧吉道隔離旁邊咧有條大斜路，一直上，就上去一個叫盧襯亭嘅地方。我諗我一生人去過第一次，咁夾埋今個禮拜一嘅時候咧就係第二次。咁去到最高嘅頂嘅位置咧，佢有一個咧東南西北有一個位置咧係寫住東南西北嘅一個圓形嘅話，俾你睇到，哇！香港就喺嗰度，呢度就係邊一度咁樣啦。我都有啲印象咁啊，跟住係當日咧，其實係個煙霧有啲煙霞啦咁，但你見到海面上面咧係一片嘅煙霞係籠罩住，但你見到暗下咁，但係有啲陽光射落去，嗰種感覺就係哇！我坐咗喺嗰個即係東南西北嗰個圓形嗰度，你覺得其實原來生活就係咁樣嘅。有啲人就話咁梗係啦，你有時間或者你有錢，我就話咯，你搭一程巴士應該都唔係好貴，但係我自己就攞咗啲生果去食咯。哇！我覺得好舒服啊！即係當你有時喺個陽光底下俾佢曬住啦，你覺得成個人咧好舒暢，有啲悶氣啦，行嘅時候就嗌咗出嚟添啦，可以行嗰條死人大斜路啦，諗下都唔認得嗰條，我唔應該咁樣話佢嘅，點會死人大斜路咧？嗰條係叫做康莊大道啊，咁好好啊！如果大家可以嘅話，偷一個半就已經係做到呢件事啦。我都試過，其實一個人去行山嘅，行呢一個叫咩啊？龍角道啊，係嘛？即係盧吉道我都去試過嘅，係一個人去即係去行一個圈啊，咁好舒服啊，好舒服㗎嚇。但係我覺得即係其實生活咧係自己調節啦，係啊，自己調節啦，咁工作永遠做唔完啊！咁家庭嘅問題咧都係要我哋永遠都係解決唔完㗎，係咁即係日日都係咁樣去住。我哋香港人依然都係咁忙，偷得浮生半日真係要係啦，俾自己一個喘息嘅機會。所以通常我禮拜日咧我就做呢一個嘅宅女嘅，點都唔出去㗎啦，因為我住新界啦，咁即係喺翻即係唔好再去逼啦，唔好再做三文魚逆流而上啦，係嘛？喺翻新界嘅地方，咁你少啲人唞下氣都係，同埋真係應該要遠離一下人嘅地方。雖然我知道咧，較早前我
哋自己喺電台咧做咗一個調查咧，就了解原來好多人中意行商場嘅。一個禮拜裏邊呢，有30日喺商場裏邊，我唔係賭佢哋米，但我希望啲人少啲行商場啊。有需要嘅時候咧行 OK， 1個月行一次 OK， 1個禮拜行一次都 OK。如果你話喺禮拜6日裏邊你2日都行晒商場咧，我就覺得太嘥啊。你可以做下宅女，你可以做下宅男，但係我覺得都要抽空咧，係出去一啲靜啲嘅地方曬下陽光啊，可能係你樓下公園都 OK。總之咧就俾啲陽光同你一齊傾下偈，心情都會好啲。其實香港係一個好美麗嘅地方，有山啦，有水啦，係嘛，有良好嘅基建，我哋去邊度咧其實都好方便啦，係嘛，即係同埋我哋啲山咧又唔係嗰啲哇成日幾千米高，即係登上去就即係冇半條命。其實好多都係一啲就即係好舒服，而且佢啲馬路即係佢啲路都鋪得好靚。如果有體力嘅當然可以去即係去一啲全港最高啊，或者係八仙嶺啊呢啲有難度嗰啲啦。但係就算係一啲好似我哋體力一般啊，年紀比較大啲啊，咁啊都可以係一個行山，你行呢條路線，我即刻行呢個，即刻將你自己年紀大啊，體力差啊，變晒係你嗰個行山路線。變晒，好似我哋呢啲咧都可以揀啲咧，即係比較係柔和啲嘅咁啊。咁我呼籲大家啦，喺未來即係呢段時間，但係好嘅天氣，想有好嘅心情，出去運動一下咧，都係會幫助你覺得原來即係生活唔係即係咁差啫，係嘛？雖然禮拜1至5可能受老細嘅氣或者係1至5要送個小朋友翻學，自己生活都好忙，禮拜6日出去行下，帶埋佢哋去行咯。冇錯，係唔好孭佢哋，千祈唔好要抱佢哋，等佢哋用啲腳骨力去行下，要培養翻自己。如果你有細路喺旁邊要去帶住嘅話咧，培養翻佢哋有個堅毅嘅性格。運動都係一樣可以鍛鍊一個人堅毅嘅思想嘅嚇。咁啊，翻嚟我哋嘅節目啦，我哋都係講點解講咁多呢啲咁嘅即係無聊嘅話題，但係又好似有啲意思咧咁樣。因為我哋講頭髮健康，其實真係你健康嘅一個部分嚟嘅嚇。頭髮當然係外表啦，亦都係好重要啦。但係如果你話相對起你同你嘅生命有關，梗係生命緊要啦。或者你個健康唔好，成日都會哮喘啊，呢啲梗係緊要啲啦。不過我覺得咧，兩者都息息相關。咁啊，講到頭髮健康咧，我覺得同我哋嘅身心真係有一個直接嘅關係，係咪啊？係啦，咁啊，頭髮健康同你心情唔好有關啦，真係有關同壓力太大係有關係，真係都係有關。咁所以我咧就覺得譬如好似我哋最近講呢個 case 啦，咁啊呢個好笑喎，有一單新聞啊。咁但係我覺得其實真係喺我自己覺得就唔係話真係太好笑啦，因為嗱佢就係話有一個英國嘅女士啦，咁啊發覺老公咧係有呢一個嘅小三，而小三咧係佢哋養嘅寵物嚟嘅。咁呢個女士咧係啦，佢嘅女士咧就係大怒之下咧就甩晒啲頭髮。咁我覺得即係呢個部分咧係作為一個女人嚟講，其實真係接受唔到。係，我好明白，係我呢件事俾阿麗你講中啊！我係同佢喺一個人好生活嘅節目裏邊，係我拍檔啦嚇。咁我哋都每個禮拜都有一個嘅部分呢，就係請嚟性學博士啊吳敏倫啊，會講下有關啲性學嘅話題。有一次就係即係會講開有關呢個即係呢一單新聞。咁阿麗你就話啦，喂，你一定睇呢個禮拜，不如講下即係呢一個因為嗰個女人呢，見到呢件事之後呢，即係好，其實佢唔單止係嬲喎，佢好驚，點解我老公會咁同人手交噶，跟住佢第二日所有頭髮都甩晒，而且佢仲話咧去睇到醫生，仲話俾佢聽，你呢世人都唔會生翻啲頭髮噶啦。咁佢話不如你講下，咁點知我哋今日真係揀呢單嘅新聞講。咁我先問下你嘅，其實呢個某程度上呢個佢哋冇中醫啦，係咪？喺英國我諗佢哋有，但佢哋都未必一定去睇中醫。大部分嘅英國人或者當地人都唔會睇中醫啦。咁但係我覺得喺中醫嘅角度咧，或者我哋經常講頭髮健康咧，其實呢個真係一個叫全禿，佢係啦全禿啦，或者係即係本禿啦，基本上叫全禿噶啦。咁啊同情緒因素有關啦嚇，同佢自己本身嘅即係一夜之間白髮，到一夜之間禿髮啦嚇，即係接受唔到。我諗佢未必係一夜間嘅一個階段啦。即係所以我哋今日咧就好想講下有關呢個你都講得好啱㗎，張醫師講到就係其實佢唔係全禿，如果全禿嘅話，可能佢所有嘅毛、胳肋底毛啊、陰毛啊各樣嘢冚唪唥都甩晒。咁而家佢講緊呢，就係成個頭髮咧都突然間冇咗頭髮啦咁對於一個女人嚟講，其實男人而家都仲可以接受，就係因為都可以變成係6個光頭9個富嘛，係咪？呢句説話到而家都係仍然都係存在，同埋而家 OK 㗎，光頭咧其實已經好似一種時尚咁，但女人就一定唔係啦。但我見到嗰個嘅醫生就話咧，佢其實係冇機會生翻呢個位，我就唔係幾憤氣啦。嗱咁又唔可以去否定嗰個醫生嘅即係嗰個判斷，因為我哋唔可以即係唔係直接接觸嗰個病人啦。咁但係有啲全禿真係好難醫嘅嚇。咁但係我哋中醫亦都有中醫嘅方法，譬如佢可以用針灸啊，或者好似中藥外敷嘅一個部分去刺激翻佢嘅
毛囊，但係都要視乎翻呢嗰個病人咧佢個嚴重性，或者可能佢個毛囊都係即係死得好緊要啊咁樣嘅情況。咁有啲全復事實上就算係睇中醫佢都未必係幫到嘅，用一啲生化嘅藥去揦佢個頭皮啊都係未必得嘅。我哋都接觸過呢啲嘅。咁但係好多特別係初期發生嘅。咩叫初期發生？即係話佢嘅時間唔耐嘅。即係全禿咧就係越來越難醫嘅。全禿就係如果你10年8年嗰啲就好難去處理翻嘅。你通常就係幾個月啦、1年啊之內，佢毛囊仲係有更生能力啊，血管又冇死晒啊，冇 block 晒嗰啲咧，咁其實佢即係再生翻嘅機會咧就係比較係大啲嘅。咁但係有啲我哋有接觸過啲 case， 佢即係細路女嘅時候打咗嗰啲防疫針，跟住就甩晒啲頭髮，幾歲咁啊到佢20幾歲嚟揾我哋睇，咁我哋都即係曾經都係好抱歉就幫唔到呢啲嘅朋友啦，因為我哋覺得即係嗰個嘅機會就唔大啦。真係死咗，真係死咗嘅，係啦，即係個毛囊死咗。係，即係如果喺我哋今日嘅節目裏邊，我哋講到從頭出發啦。當然我哋一陣間會講下有關呢一個嘅頭髮禿咗，咁啊同係咪真係同個心情有關啦？咁甚至乎佢嗰個出嘅現象，我相信阿張醫師咧都見唔少呢啲個案啊。一般嚟講咧，有啲咩嘅啟示，可能啲聽眾要留心啦，或者可能佢哋已經預想呢個問題嘅時候，可以點樣處理啦？另一方面呢，我諗相對話，如果斑禿同呢一個嘅頭頂禿咗咧，斑禿仍然係佔好多㗎嚇，因為呢啲太容易會發生啦。咁如果你有任何同斑禿啦，或者係你話啲頭髮咧喺短時間之內咧甩晒啊，甚至乎你話未去到呢個階段，頭髮開始變幼啦，或者係喺嗰個嘅即係毛囊方面咧，你見到自己做一啲嘅檢查嘅時候，哇，發覺真係幼咗好多，或者你自己摸落去咧，一手拿落去咧，同以前唔同咗啊，好似少咗好多。咁啊，你可以同我哋一齊傾下啦。而另一方面咧，講到頭部皮膚呢啲季節理論上應該會乾爽啲嘅，有啲人就話唔係，都仍然好多油，甚至乎頭痕啦，仲有啲嘅頭皮屑係比較多嘅話啦，你都可以打我哋電話熱線，咁啊了解下你嘅問題可以點樣解決啊。咁啊打通熱線嘅朋友，今日我哋會安排翻啲咩俾佢哋？係啦，會送翻一個合家歡嘅湯包啦，同埋或者啲養生嘅湯包，咁啊視乎翻你自己嘅需要啦。另外咧就都係會有翻個頭皮分析啦，同埋一次相應嘅外敷療程嘅。係點解會送養生湯包咧？今日我哋秋冬啊嘛，哇，梗係要補佢啦。有呢個階段，即係呢個時間，因為冬天進補咧就對最好噶啦嚇，相對咧身體容易吸收啦。咁補得好，咁啊來年嘅身體咧就會改善。咁我覺得呢個階段咧就最適合嘅。咁啊同埋健康同身體健康同埋呢個頭髮健康都係一脈相承㗎嚇。咁啊如果大家有需要嘅話，歡迎大家電話號碼咧就係1834104，1834104。咁啊接通嘅朋友頭先都講過啦，會送翻呢個養生嘅湯包。記住電話號碼咧就係1834104嘅。發問專線1834104。從頭出發，主持劉遠斌、張心。張醫師喺呢個時間呢，我想先提啲聽眾先，因為我見到我哋嘅同事喺出邊呢，一路聽電話嘅時候呢，就烏得好前啦，然後跟住呢，就係不斷咁樣接啦。咁啊，因為我哋都係一個同事喺出邊聽電話，咁所以如果大家呢，就算你自己嘅頭髮健康嘅問題，你有任何嘅疑問嘅，無論係講緊皮膚方面啦，或者係個髮質上面呢，或者係講緊係個頭髮越嚟越少啊、斑禿啊等等呢啲嘅問題，頭髮唔見咗嚇，咁啊如果你有需要嘅話，你可以打1834104，1834104，但係俾少少耐性。其中一個電話褪走嘅時候，呢條線呢，就有機會可以接入嚟㗎啦，好嘛？打通嘅朋友都會安排翻呢，有免費嘅頭髮測試啦，有一次中藥嘅外敷療程，因應住你嘅需要安排一個嘅外敷啦，同埋有一個養生嘅湯包，咁啊希望可以喺裏裏外外咧都係照顧到你嘅身體健康，從而咧希望你嘅頭髮係得到健康啊！今日我哋啱啱講開英國有個案啊，就話即係有個女人因為咧丈夫發現佢有即係佢發現佢丈夫有外遇啦，個外遇仲係一隻狗，嚇到佢真係飛起啦，驚之外咧佢真係走㗎，我知道佢崩潰啊，佢係因為佢點樣發現呢？其實佢喺佢丈夫嘅手機嗰度睇到嗰啲相啊，咁啊當然其實佢丈夫亦都我都即係相信以前冇嘅，第二期女友仲影埋相咁，唔知點解突然間有呢種癖好啦嚇，咁啊佢就好驚，因為唔知道點解會變成咁，好似好同佢所想像中嘅丈夫好唔同，咁啊冇幾耐就成個頭髮都甩晒啦咁呢個係一種驚恐嚟嘅，都係一種好驚好辛苦或者思想上面咧好大鬥爭啊！中醫咧係話恐。就係從七情嚟講咧，即係喜怒悲思哀恐驚啦。咁咧七情當中咧，恐咧就係會傷腎嘅，即係話大恐之下咧，好大驚。係啦，恐同埋驚係一齊，所以都係屬於腎嘅。當你驚恐過度咧，就會傷你嘅腎氣。咁咧就腎氣被傷咧，或者我哋話腎氣虧蝕咧，佢就會導致咧突然之間甩頭髮嘅。咁所以呢一個狀態咧，都係同佢咧可能咧就係話驚恐之下咧，就係傷及佢嘅腎氣有關。因為我哋話腎咧就係其華在髮啦嘛。咁
咁喺中醫就係話，原來情緒咧係絕對同你嘅五臟咧係關聯，而五臟嘅關聯完之後咧，亦都會同你嘅頭髮咧係大家咧係會有一個嘅直接嘅相互嘅影響咯。係，我想問下你咧，即係我哋唔好講到咁遠嘅英國啦。其實喺香港，我諗即係講到話，突然間有啲朋友成個頭即係甩晒頭髮啦。咁我自己都有見過，我諗喺你臨床當中，其實都有接觸呢啲個案嗬。咁可能更加多嘅就係斑禿嘅問題啦。咁但係大部分斑禿嗰啲佢就唔會全禿嘅，即係一小塊啦，或者一個片啦，一片啦，係一個手板咁大，亦都叫好大㗎啦。一個好豆領啊，1蚊啊，5蚊啊呢啲咁樣大，即係甩呢個比較多啲，比較多嘅嚇。咁但係你話一片好似一個手板咁大啊咁樣咧，其實佢已經甩得幾多。咁呢類好多嚇，可以咁講咧。其實香港可能壓力比較大啊，或者佢即係心情即係好容易緊張啊，或者你話可能突然之間好似家庭亦都有改變啊咁啊，甚至乎有啲人佢可能係遇到啲疾病嘅發生啊咁樣，佢都係會導致佢突然之間接受唔到咧，或者佢突然之間個情緒過激之後咧，佢就會導致即係話佢傷咗個腎氣啦，傷咗腎氣之後咧，佢就會有甩頭髮。係，可唔可以分開兩個部分講啊？即係如果假設你講話，無論係斑禿啦，或者頭先你講嘅斑禿去到手掌咁大，咁都係叫斑禿啦。咁啊，某程度上都係同佢嗰個精神狀態啊、心理狀態有比較多關係。有冇唔係因為呢樣嘢，而唔係同情緒啊有關？有嘅，感冒啦，外感啦，都會同有係斑禿嘅都試過，因為感冒嗱，我哋都處理過啲個案，因為疾病啦，我哋唔一定講感冒啦，肺炎啦。係啦，或者咧就係一啲腦炎啦，甚至乎咧就係佢可能一啲免疫系統嘅疾病啦，係嘛等等咧，佢因為某啲嘅疾病佢都可以導致有斑禿嘅，或者一啲藥物引起嘅斑禿啦，食一啲甲狀腺藥物啦，或者係一啲醫一啲皮膚嘅藥物啦，等等咧，佢就導致一下子咧就係有脫髮。咁所以其實斑禿嘅成因就係話情緒因素係嘛，藥物影響，或者甚至乎咧就係我哋即係講緊佢可能係一啲疾病嚇，一啲其他病嘅繼發嘅狀態係啦，都可能會導致斑禿啦，或者佢係甚至乎我哋見到啲交通意外之後，係啦，交通意外之後，咁佢就係有斑禿嘅情況嚇，呢啲我哋都見過嘅。手術完之後，係啦，做過一啲某啲嘅手術之後，佢就即係跟住落去，咁佢就開始甩頭髮啦。咁即係好多因素，即係話當你身體有一定唔同程度嘅損傷之後咧，其實佢都可能係會導致呢一個斑禿嘅狀況咧，係即係突如其來嘅發生嘅。咁所以唔係話全部都係因為心情咯。係，如果兩者比較咧，如果因為心情嘅影響，比例多啲啊，比例會多啲，而且輕啲。係啦，輕啲。如果你係因為繼發性某啲疾病再引起，譬如話我食一啲譬如假設我食一啲甲狀腺嘅藥，或者我自己食一啲嘅一啲免疫系統嘅藥，譬如類風濕嘅藥啊，我哋都見過食一啲類風濕嘅藥物啦，紅斑狼瘡嘅藥物啦，等等啦，咁佢跟住導致脫髮嘅，咁因為佢本身有其他嘅問題，咁呢一類嘅斑禿咧就難醫啲嘅，時間都會耐啲㗎。咁處理嘅方法係應該係唔同㗎咯喎。係啦，可以咁講，就除咗你係外敷中藥之外啦，咁一定係需要呢個部分啦，針灸啊或者梅花針啊咁啊，刺激佢嗰個血液循環，即係再好啲啦。口服嘅中藥嗰部分咧，咁其實都係要根據個醫師佢即係把脈啊、辨證啊，佢先可以睇到即係究竟佢嘅問題喺邊度嚟㗎。係。咁所以如果頭先你咁樣講嘅話咧，即係如果佢係因為情緒而引致嘅，反而係比較容易去處理啦。咁但係如果你話相對起我頭先聽你講嘅時候，我哋就暫時將呢一個有繼發性嘅原因引致斑禿或者係個叫全禿咧，係擺低先。如果你話因為有個情緒嘅關係而引致呢一個嘅斑禿，咁當然啦，如果佢個嚴重性你講話一個手掌一定係嚴重過有4個1蚊銀咁大，我可唔可以咁樣理解啊？如果佢去到超過一個1/3手掌咧，其實佢都係唔輕㗎啦，即係其實佢已經係都叫做即係中等程度㗎啦嚇。咁所以如果佢去到話即係一個手掌啊、半個手板啊咁樣，咁呢一類俾一笪笪圓形嘅咧、細點嗰啲咧就難處理啲嘅，難處理啲。咁你個方法用藥咧有冇唔同？用藥就都係會因人而異嘅，因為用藥就其實除咗睇佢個面積之外，最主要睇佢個原因。係佢個原因究竟係情緒嚟啊，係因為藥物嚟啊，係因為疾病嚟啊，定係咩情況下？因為點解會咁問呢？我即係將佢將係有繼發性嘅原因擺埋一邊呢，完全係同情緒有關嘅。咁我諗好多聽眾都會咁，即係咁樣諗啊，就話既然我都係因為情緒嘅關係，咁其實都係嚟自嗰個情緒而帶動到我有無論係1蚊銀咁大、手掌咁大，係咪都唔同嘅？係因為佢代表佢免疫嘅反應嗰個應答嗰個嘅厲害度咯。咁如果你細笪啲嘅，佢個好快就可以即係自我攻擊嘅，自我恢復亦都快咯。但係如果你個面積越大，即係代表就係話佢攻擊嘅地方越大，同埋就係話恢復嘅時間越長嘅。咁所以當然你面積越大，佢嘅困難度亦都係越高啦。咁雖然大家都係情緒影響嘅，但係面積啦、佢發病嘅時間啦，或者佢甩嘅速度啦等等啦，都會睇下嘅。因為有啲就呢頭醫嗰頭又甩完又生完又甩。
嚇，有啲會係反覆嘅，好反覆啊！即係我覺得其實如果當我哋講斑禿，通常我哋一講呢個話題呢，啲聽眾嘅反應會好多嘅，因為我見到呢，就係講緊斑禿嘅問題，其實都係幾普遍嘅情況嚟嘅。尤其是嗰啲所謂普遍嘅意思係咩呢？就係佢甩完之後好完之後又甩完之後又好咁樣啦，往往都係反反覆覆，好似好難根治咁。咁呢個可能相對就係同翻佢情緒嘅管理上面有一個直接嘅關係啦。係啦，冇錯啦。咁所以每個人就最要睇下佢生活配合點樣啦。嗱，譬如佢自己有斑禿啦，喂，你係精神壓力大喎，咁你會唔會即係瞓多啲啊？或者你自己就冇再食咁多刺激嘢啊、酒精啊或者呢一類嘅，你都要避免戒口啊。咁佢又會恢復得好啲咯。咁所以其實醫師或者係治療師都好啦，佢都係幫佢一個部分，自己認知到自己嘅問題，面對自己嘅問題，咁從而喺生活上作出解決咧，先係即係最根本、最核心嘅啦。好啊，我想一陣間呢，即係可以同阿張醫師我哋一齊去傾下，就係一個譬如斑禿，我哋過去都經常講過治療嘅方法係會點樣咧？例如你會講就話，如果佢啱啱第一次開始嘅時候，可能未必一定咁快要尋求一個所謂即係醫生啊，或者係自己可以觀察下，就係好好咁樣掌握翻你嘅情緒、生活嘅節奏咁。咁但係好多朋友咧就係好反覆嘅，經常咧都係冇辦法去根治嗰個問題。咁我想一陣間你教翻我哋啲方法。如果假設佢經常係反覆發作嘅，咁啊應該要點樣去處理啦？另一方面，我想你講下你嘅處理呢類嘅所謂比較大笪嘅嗰啲斑禿嘅問題咧，其實通常會遇到啲咩好棘手嘅情況？係往往都係比較嗰個治療時間要長啲。講下你嘅經驗俾我哋聽，好唔好啊？咁啊另一方面啦，如果啲收音機旁邊嘅朋友佢有任何嘅斑禿嘅情況，或者有呢一個嘅即係頭髮嘅問題啦，或者係頭部皮膚嘅問題，你想同阿張醫師一齊傾下你嘅狀態嘅話咧，歡迎大家可以打電話醫先，電話號碼就係1834104，1834104。一陣間翻嚟咧，我哋可以接下聽眾。但係今日我見到好多聽眾打嚟，聽唔晒嘅。但係完咗節目之後咧，仲可以逐一去跟進翻啊。張醫師同事咧會聯絡翻嚟嘅。咁啊，記住你今日打通電話熱線1834104嘅話咧，會安排翻會有免費嘅頭髮測試，有一次中藥嘅外敷療程，同埋呢一個養生嘅湯包係送翻俾大家嘅。1834104。從頭出發，主持劉遠斌、張心。好啦，咁啊，仲有半小時嘅從頭出發嘅時間啦，咁啊，繼續同阿張醫師我哋一齊講下呢一個嘅斑禿嘅問題啦。其實咧，講真，我同阿張醫師咧冇咩頭髮問題係未講過嘅，反而有好多朋友咧成日都會話，點解你哋講頭髮講咗咁多年？你講咗咁多年嘅，係啊，講個頭。但係我好想講就係話，即係當你冇呢個問題，梗係 OK 啦，係咪？但係當你有呢啲嘅即係脫髮嘅問題啊，咁啊都係一個好困擾嘅事。好簡單啫嘛，有幾多人因為斑禿嘅情況咧，係唔知用咗幾多錢去醫，甚至乎係點樣去預防佢發生咁。咁喺呢個時間，我就好想同阿張醫師去傾下。既然我哋今日啱啱講開一啲嘅突如其來嘅刺激咧，會令一個人嘅頭咧突然間咧，可能講緊係成個頭甩晒啊，嗰啲頭髮啦，唔好話甩晒頭髮啦，白髮啦，真係多咗。我自己都覺得自己呢2個月裏邊，因為開個新台咧，其實我都覺得自己兩邊嘅頭髮咧都白咗好多。都係嘅，係啊，一模一樣啊。其實完全係理解，包括我自己都會嘅。當我每一次譬如話要讀書啊、進修啊，或者又要有啲新嘅 project 要去做啊，啲新嘅嘢想去自己去衝刺嘅時候，你其實基本上嗰個階段咧都係會用緊你嘅腦啦，或者用緊你嘅精血啦，中醫都係話其實會係即係令到你白頭髮啦，甚至或者你會甩頭髮嘅。甚至乎我自己覺得有時我哋都會講啦，即係頭髮只係其中一個最後嘅一個防線。當你見到你嘅頭髮甩啦，你嘅頭出現問題嘅，其實證明你嘅身體咧虛耗咗好多啊。咁啊，如果你長期係咁嘅話咧，你身體好多唔同嘅情況咧，真係可以發生嘅。你有時你見到好多心血管病啊，或者可能同一啲嘅我哋話前列腺有關，我哋過去都睇到一啲嘅新聞係同呢啲有關。嚟緊呢2個禮拜，其實我哋可以講下呢方面啦咁。但係我覺得另一方面呢，喺今日呢個時間呢，我哋就會集中多啲講。如果你話因為情緒啦，或者因為藥物或者你有其他嘅身體健康嘅問題，而導致有呢一個斑禿或者脫髮嘅，你一陣間即係可以打我哋電話，而家可以打我哋電話熱線，一陣間我哋可以聽啦。咁啊，另一方面我好想喺今日呢個時間呢，我哋既然講開斑禿呢樣名，我相信我哋講好多次就係話其實有啲中藥可以處理斑禿，其實係幾好嘅。特別嗰啲經常都會翻發嘅朋友，有啲咩方法可以能夠去對症下藥呢？咁其實斑禿咧就我諗可以簡單啲嚟講，喺佢臨床上分有幾種階段。第一種階段就係話佢首次發作。
範圍唔大嘅，一般就係5蚊銀以內嘅，頭上邊就唔超過3-4笪嘅。咁呢啲咧都係一般比較容易醫，甚至乎你唔使理佢，佢自己都會生翻。即係你覺得3-4笪，如果啱啱第一次發生嘅都可以等一下，你都可以等一下嘅嚇。但係幾驚下，但係一般持續嘅時間咧就係應該3個月之內咧就係應該係逐步咧就係改善係啦，或者唔生翻晒都有改善先啦。咁呢個第一類比較輕啲嘅啦，中級啲嘅嚇，佢咧就係起作，即係佢發病就比較快啦。短時間1個禮拜之內佢甩嘅部位都相當之大啦，短時間發作啦，甩嘅部位大啦，而且咧就係話佢好似2-3個月之後生咁啲啦，譬如你可能經過治療之後，無論中醫啊西醫，生完之後又甩過嚇，稍為有啲嘢佢又甩過，或者你冇嘢發生過你都甩過，我已經又夠瞓啦，又戒口啊，又唔飲咖啡，唔飲酒，唔食煙啊，我都又甩過。咁呢一類咧就有反覆發作嘅傾向啦，咁已經棘手啲嘅啦，即係已經係佢個部位偏大啦，係咪容易甩啦？咁可能呢，但就喺第度有係啦，再嚟講啦。咁呢啲反覆發作嘅朋友，甚至乎10年啊，10年10零年都可以持續係咁。咁呢啲我哋都見到嘅嚇，就比較係麻煩一啲嘅啦。咁啊，再嚴重啲咧，就係話佢去到一個大片面積嘅。係啦，大片面積嘅發作啦，而且咧就係話佢咧係經過無數次嘅治療啦，都係效果唔理想，好似對藥物嘅反應唔好啦，等等啦咁樣。無論你中醫啊、西醫啊，甚至乎類固醇你都打過晒頭皮，都打過晒針啦，佢都係即係甩得比較係即係明顯啦。咁呢一啲反覆發作係啦，都係反覆發作，但係反覆發作係偏差嘅。明白。之前個階段咧就係反覆發作偏好嘅，佢有改善嘅，不過就係行2步褪1步，行2步褪1步，但係佢都係反覆發作偏好嘅啦。但有陣時就話有啲反覆發作偏差嘅，無論你使幾多錢做啲咩治療，其實佢都唔係太理想嘅嚇。但係佢咧就都係唔係話叫進展得好快嗰啲，即係話一次過好甩晒啲頭髮嗰啲。咁啊呢個另外一類啦，我哋叫即係第3級啦，嚴重㗎啦，係嚴重啦嚇。第3級比較棘手啲啦。咁啊當然最棘手嗰啲就係半禿啊全禿，半禿全禿佢有機會生翻晒嘅，喺半年1年入邊基本上個毛囊係冇死到，佢生翻嘅。咁呢類咧雖然係全禿或者半禿，但係都仲係叫還好嘅嚇，都係仲係叫還好。但係最怕啲咧就係話佢發病嘅時間年資已經好長，10年8年前㗎啦。呢10年8年嚟佢都冇乜再生過嚇，咁直到而家咁多年啦，10幾年啦，咁呢啲就真係比較困難啦。即係最差個類就係發病時間部位即係大啦，發病時間長啦，已經係全禿或者係半禿啦嚇，呢啲咁嘅狀況啦，而且採用過好多唔同類型嘅治療嘅效果都係都唔係話佢好明顯係有長過啦。咁呢啲咧都係即係比較係即係困難啲嘅。係我咁樣講啊，中後期嘅咧，我覺得其實佢都係揾一啲專業人士去真係好咁樣處理下。咁我好想即係問下你嘅意見。如果假設佢啱啱第一次發作嘅，咁但係咧亦都係有幾笪啦，或者1笪啦咁，你覺得我有啲咩可以幫下自己，能夠盡快將佢我哋叫即係好翻修復康啦。咁啊另一方面就係令到我日後咧都唔好俾佢有機會發生到第中期嘅時候，後期。關鍵係睡眠咯。瞓覺係大晒㗎。係。要頭髮好一定要瞓覺啦。即係如果你問我特別斑禿呢一個問題啦嚇，因為其實佢對神經系統，因為其實斑禿成個機理我知同個神經系統可能過分緊張，導致免疫系統過激有關嘅。咁你唔想免疫系統過激，首先你神經系統要放鬆先啦，交感神經唔好太過興奮先啦。咁所以變咗我哋會覺得睡眠係一個好重要嘅部分。咁然後一啲刺激性嘅嘢，譬如酒啦、辣啦，係嘛都要少，都係要少啦，係嘛？注重自己嗰個嘅飲食，多食一啲纖嘅唔同維他命營養嘅嘢啦。然後你要揾下一啲自己身體有冇啲咩疾病啦，審視一下自己身體嘅狀態啦，有冇最近有啲咩改變過啦？心情係咪開心啦？係咪愉悅啦？係嘛咁嘅狀態？咁我諗你自己首先要做嘅就係問你最近嘅狀態，因為咩原因嚇？呢個因為呢個將來你見醫生嘅時候，或者你自己對你自己認知你呢個問題都好重要嘅。最近我發生咗啲咩事？因為病人首先要認知咗自己，然後你先可以尋求方法㗎。如果佢都冇問題啊，我又唔夠瞓唔關事嘅，唔戒口又唔關事嘅，咁我哋幫唔到㗎。明白，佢都要配合得到，佢要配合先得嘅。有冇啲咩中藥？你覺得啱啱首次即係去發生呢個斑禿問題嘅人咧，其實不妨自己可以做啲嘢，即係例如食多啲乜嘢啊，令到佢有好啲嘅即係做法咧。嗱，如果你問我覺得即係對斑禿嘅朋友嚟講，你口服嘅中藥咧，我就唔係太建議嘅。當然你可以話，如果因為大部分咧斑禿嘅朋友咧，其實佢都係有啲睡眠障礙嘅。反而我覺得你可以係即係食下一啲，譬如話好似酸棗仁湯啊，即係一啲類似咁樣嘅一啲即係養肝血啊、舒緩精神緊張啊呢一類嘅一啲嘅中藥都可以幫到佢。但係因為其實每個斑禿嘅即係斑禿嘅成因唔同，譬如點解我哋唔會建議話你食何首烏或者食黑芝麻咧？因為你唔對症啊，係你唔對症，你嘅斑禿可能係因為血熱啊。
太熱氣得滯，個人咧肝火太大，精神太緊張。另外有啲人嘅斑禿係因為佢係其他嘅原因嘅，咁所以其實一種嘅中藥可能係針對全部嘅人，但係我講斑禿，首先一樣嘢放鬆神經先。咁因為你第一件事放自己斑禿，你好緊張，死啦我甩頭髮啦，係嘛？咁所以我覺得譬如好似市面上坊間都有啲舒緩精神神經緊張嘅，譬如好似你酸梘湯呢一類嘅一啲嘅中成藥保健品咧，你都可以喺各大藥房嗰啲地方都有得賣嘅，可以考慮一下。OK， 好，咁啊，無論你講緊係即係第一次發生嘅斑禿嘅問題啦，或者係都係經常反覆去發作啦，甚至乎係嗰個斑禿嘅位置係個面積比較大。另外一方面就係對於一啲嘅脫髮嘅情況係比較明顯，例如頭髮開始變幼啊，開始變油啦，然後跟住有好多油啦，嗰個頭部嘅皮膚你都有啲即係頭瘡等等，總之同你嘅頭係有關嘅問題，你想問嘅話呢，係好歡迎大家可以打電話熱線下1834104啦，1834104。接通嘅朋友，我哋都會安排一個免費嘅頭髮測試，你自己睇下你嘅頭髮生長啦。咁啊，仲有一個嘅中藥外敷療程一次係送俾你，你亦都可以感受下用中藥嘅方法點樣去處理呢個頭髮嘅問題。另外第三個送俾大家呢，就係有一個養生嘅湯包，養好你嘅身體，你嘅頭髮自然應該會生得靚嘅，有一個養生嘅湯包。咁啊，電話號碼就係1834104。聽唔晒應間呢，其實完咗節目之後啦，張醫師嘅同事咧會繼續再跟進翻你嘅問題係乜嘢嘅，有需要嘅時候咧就即係再會去轉介啲中醫師嚟處理吓。咁啊，而家喺呢個時間，不如聽下聽眾嘅問題先好嘛？咁啊，李小姐喺度，李小姐你好，李小姐你好，有咩問題你想問？唔該，係請講，李小姐。我最近呢就覺得咧即係呢3-2個月咧，3-4個月啦都有，即係甩頭髮甩得好多，係，好似地下咧掃地都大把頭髮。就算坐喺度揾個手咁捏下佢咧，10條8條閒閒地。哦，即係掂下個頭好似都會甩頭髮咁樣，係咪？係啊。咁啊都會係有啲擔心，有冇用嗰啲咩方法去處理過？有冇啊？冇喎，都唔知整咩好喎。OK， 好啊，張醫師係。好啊，我想問下李小姐咧，其實你今年幾多歲啊？我今年70幾歲噶啦。哇！但係你把聲好後生喎。你把聲真係似40幾嘅啫喎。係啊，70幾歲。咁我想問下李小姐，你而家嗰個頭啦，會唔會覺得頭髮好乾啊？定係你覺得個頭係啊偏乾？好乾，有啲乾。嚇，咁頭皮乾唔乾啊？我頭皮啊，即係伸隻手落去摸下佢嗰啲頭。你覺得頭皮腍唔腍啊？容唔容易頭髮好笠嗰啲啊？咁又冇講喎，我要而家冬天就隔一日啦，如果天熱我日日行完10日翻嚟都洗頭喎。OK，你頭髮偏乾嘅係咪啊？係啊，又乾燥啲，好似即係唔得柔軟嗰啲，好似好乾硬咁喎。係，其實幾個情況啦，大部分即係因為年齡關係啦，咁啊比較係成長嘅女性啦，特別去到即係我哋講緊60-70歲啊嗰啲咧，其實因為個女性嘅荷爾蒙係越嚟越少噶啦，咁喺我哋身體入邊啦，咁而且咧就係年紀咧就年長咗之後，可能嗰個我哋話腎氣啊就即係爭啲啦，咁啊血氣亦都會爭啲啦，咁所以咧就可能導致頭髮嘅營養就會唔夠啦，咁但係最主要好有可能係啊，真係主要係頭髮營養唔夠咯。咁我想問你會唔會經常去染頭髮啦？而家我從來未染過頭髮，我已經好多白頭髮啦，已經。好係咁咧就嗱，其實你從來未染頭髮咧，都反而保護咗你嘅頭皮嘅喎。如果你染得多頭髮甩得，可能有機會中多嘅。咁所以我未染過頭髮，所以反而係好事嚟嘅。咁但係咧，好肯定就係話，其實同嗰個腎虛啦，同血氣嘅差咗啦。咁係啊，成日頭暈，成日都頭暈。咁啊，另外俾個 tips 你咧，原來頸椎唔好咧，頭髮都會甩多啲嘅。即係譬如話，啱啊！我一邊頸咧就係即係左手啊，係有成由7-8月嗰陣開始試過一次咧，好似頭暈暈咁咧，就而家半邊頭痛到膊頸。我邊膊頭都痛晒嘅，又睇過醫生啦，好啦，又食過中藥，但係都依然都仲係有啲痛嘅，香咗啲啦。係，但係頭髮就甩得好犀利。係啦，嗱，咁摸到個頭個頸好似冇頭髮。嗱，本身就係話血氣唔好啊，腎氣差咁啊，年齡有關係啦。咁但係如果你喺呢個階段，譬如話你個頸椎佢個供血咧差啲嚇，肩頸膊頭經常痛啊、頭暈啊，啲血上唔到個頭，其實頭髮營養又會差啲嘅喎。即係其實係通常呢一個甩頭髮咧係一個綜合性嘅因素嘅，咁所以好多人有咩辦法？咁我諗你要去真係揾啲專業嘅治療師幫你睇下，揾中醫師幫你睇下啦。可能幾方面啦。咁你去睇中醫啊？係啦，你另外就要食多啲嘢啦，係嘛？即係食啲有營養嘅嘢啦，補翻自己嘅腎氣啦。有陣時自己煲下啲湯去食下啦。咁我諗湯水我成日都煲喎，但係要啱多數都係清潤嘅咁。係你煲嗰啲清潤都未必幫到頭髮噶嘛。係啦。即係譬如你可能要煲下啲，如果你自己都會煲下雞湯嘅，可能係譬如話手
烏啊、黑豆啊、煲雞啊嚇。咁我哋而家年紀又飲唔飲得嗰啲啦？好似又驚又話飲到。你係又膽固醇啦，又話驚血壓高，我冇血壓高。你有冇膽固醇高啊？不過都未夠5度喎，但係嗰啲要我食藥喎。哦，未夠5度，應該就唔使咁高啊。佢可能作為預防啦。作為預防嘅作用啦，咁但係佢預防就你都冇膽固醇高，你又唔需要太擔心啦。你就算煲雞湯，你都係去皮啊，係嘛？如果你係唔中意煲雞嘅素食嘅，咁咪落多啲黑豆咯，黑豆啊，或者你係手烏啊、熟地啊，一啲黑色嘅養精血嘅嘢。即係話有時我自己都有執嗰呢啲就煲下嘅，煲就唔係話成日煲咁樣學呢個間中煲下咁咯。係因為一個問題發生咧，我都講綜合性嘅補咧，佢其實咧都係要累積嘅。譬如話你食中藥通常唔會食1-2劑，你可能食1-2個月佢先見到有啲效果嘅，所以你間中煲一次咧，即係佢杯水車薪幫唔到幾多啊，同埋通常都失敗多嘅，通常都係失敗多，覺得好似太中醫冇藥咧，我都飲咗好耐下啦，都有咗呢2-3個月啦，我一個星期都睇2次醫生嘅，即係有4包藥㗎。係，但係佢唔一定醫你頭髮㗎嘛，係咪？佢可能佢咪就係啦，佢都唔係醫你頭髮。佢就真係調理，佢話你身體虛弱就會咁啦咁。係，不過我覺得咧，頭先我聽到阿李小姐你講咧，其實你都係咪一個比較緊張嗰個所謂飲食嘅方面咧，都係好節制啊。有時會唔會食得過清啊？係食得，其實好多香港長者，我同你講，真係特別女士，真係成日都食得清得滯。係基本上咧，難聽啲講得長輩啲魚啊、肉啊嗰啲咧，我都冇戒㗎喎。係嗱，你魚啊、肉係基本嘢嚟嘅啫。係咯係咯，即係基本嘅蛋白質啫。但係你頭髮需要嘅嘢就唔單止係蛋白質嘅，有好多微量元素啊。咁啊要煲啲乜嘢落食啊？所以頭先我建議你啦，就係話即係煲啲手啊、黑豆啊、手啊嗰啲啦，係咪咁？係啦，熟地啦，係嘛都可以嘅。如果你真係素食唔中意煲雞嘅，咁烏雞嘅，咁你咪熟地啦。呢啲都係可以考慮嘅，即係一啲嘅朋友係嘛。OK， 咁啊，其實頭先即係張醫師都講啦，因為頭先聽到呢位女士咁，原來佢都有成70幾歲。咁啊，當然其實你話頭髮會唔會好似以前咁濃密啦？當然係會隨住個年紀有啲分別啦。咁但係我覺得咧喺營養上面咧，真係要着重，唔係等於要食得肥啦。咁啊，如果你即係覺得譬如話你係個頭髮對於你嚟講好緊張嘅話，不妨下次同你嘅中醫師去傾下你嘅頭髮健康嘅問題啦。就唔係單純係淨係講你嘅調理身體。係因為你調理就唔代表你係醫頭髮嘅。即係就算你可能中醫師兼顧你全身嘅症狀啦，係嘛？可能係會俾啲頭暈啊，俾啲其他啲健脾啊、補氣啊，都唔代表即係佢嘅藥物係直達你嘅頭皮嘅。係咁啊！喺呢個時間呢，無論你係男士或者係女士都好啊，總之你有頭髮健康嘅問題你想問嘅話呢，都可以咁啊！喺呢個6點前呢，打通我哋電話熱線1834-104接通咗嘅朋友呢，都會有一個免費頭髮測試，有一次中藥嘅外敷療程，同埋有啲嘅養生嘅湯包送翻俾大家。一陣間呢，我哋再聽啦。完咗節目之後呢，張醫師呢，你都可以再繼續跟進佢哋嘅問題㗎吓。只要你有呢個頭髮健康嘅問題，你就可以問1834-104嘅。發問專線1834-104。從頭出發，主持劉婉斌、張心。我諗啊，時間太短啦，所以張醫師喺呢個時間呢，我哋唔好再接第2個聽眾，好嘛？我知道今日呢，我係嗰個成績比較差啲，我個人嘅成績啊，啲聽眾嗰個節奏係比較慢，因為頭先啱啱聽到嗰位女士嘅時候，我喺度諗，每一次呢，一講到一啲嘅長者脫髮嘅問題呢，你就睇有個好深刻嘅體會。其實你無論咩年紀啦，我唔知係咪淨係女人係咁啦，佢對於自己嘅頭髮問題呢，其實都係好緊張、好關心嘅。同埋呢，我其實成日都想呼籲一下，如果心機旁邊呢，閣下你係即係自己年紀比較係即係成長年長啲啦，65歲以上啦，或者係70歲或者80歲啦，即係點都好啦。嗱，當然我哋要好注重呢一個心血管健康嘅，我哋一定要 keep 住個膽固醇啦、血糖啦、血壓啦，係嘛？好過要喺一個好啲係啦，好啲嘅狀態。但係我想講咧，其實人咧係一個整體嘅，即係話如果你自己我哋喺飲食上邊係過分去控制嘅，我哋講緊過分控制，咁咧反而可能就係話你嘅將來身體嗰個疾病，你個問題唔係因為三高症啊，明唔明啊？唔好因為三高症咧就係我要控制三高症，係啦，我就嚇怕晒你一切嘅嘢，你會以偏概全。我因為三高症，我乜嘢都唔食。我覺得頭先嗰個一滴油都唔落啊！頭先嗰位女士同我講佢，我可以飲雞湯咩？嚇！
我70歲可以飲雞湯啊？即係我會覺得好詫異，70歲梗係要飲雞湯啦。如果你唔係好似我咁樣食齋嘅，點解唔飲啫？因為你70歲你先更加要補啦。你而家唔補留翻幾時啊？即係我喺度覺得，咁呢個我想強調就係嗰個觀念啊。即係好多時候，因為我哋而家怕膽固醇高、怕血糖高、怕自己血壓，就係咧長者咧就食到清到咧一啲抵抗力都冇，特別係女性。當你食得太清或者即係你自己嗰個營養係不足嘅話，你可能你骨質疏鬆，絕對係退化得好緊要。你嗰啲骨係完全唔夠營養，因為骨唔係淨係鈣啦，你本身仲有好多其他嘅微量元素，譬如你嗰個鎂啊呢啲咧足唔足夠啦？咁如果你食一啲嘅你嘅一啲嘅營養係唔足夠嘅，其實你嘅鈣都會流失得好快，同埋器官咧都係屬於咧，亦需要咧係好多唔同嘅，即係有營養嘅，你要養住佢。頭髮都係。點解好多女性嘅長者會甩頭髮咧？而且頭髮大部分都係乾啦、鞋雜雜啦，而且咧係比較髮質越嚟越差。除咗荷爾蒙之外，我可以同大家講，都係同你嘅營養咧係有關係嘅。當然有時我自己覺得係好得意。當我哋一講到呢啲部分咧，女士嘅長者咧，通常佢會講佢自己飲食咧，其實相對係清啲嘅。但我好少聽到男士咧會打電話嚟講咧，佢自己係一個長者。當然有啦，即係講到有關呢個即係脫髮問題。男人呢，對於喺嗰個飲食上面真係冇女人解得咁緊要。係啦，係咪啊？女性咧對健康嘅，我哋咁講自律性咧，係高好多。一般係即係唔係因為我哋自己女性偏幫女性嗰部分，但係一般即係女性嘅一個對健康嘅關注度啊、自律性啊係會比較高少少嘅。男士咧就比較咧對自己嚟講咧就放寬啲、放鬆啲嘅。咁所以我想強調就係話，我哋去翻頭先嗰個女性嗰部分，因為一個人嘅晚年嘅身體健康咧，唔係淨係睇一個地方出發嘅，你要睇下全身嘅狀態，因為即係除咗你話我可能會唔會有心血管問題之外，究竟我嘅血氣好唔好啦？因為你血氣唔好，譬如你眼睛會退化得好快啦，你嗰個眼睛會好乾啦，係啦，當然同荷爾蒙有關，但係同你成個血氣同你個肝血夠唔夠啦，頭髮會甩啦，睡眠會差啦，等等好多樣嘢㗎，容易感冒、容易病啦，甚至乎我哋免疫力差咗，亦都容易有癌症啦。所以你唔可以話我只係因為擔心我三高我乜都唔食我煲個雞湯乜我可以食嘅咩咁啊？即係我覺得呢個咧就係個概念上咧就有一個即係比較大嘅一個差異喺度。係咁啊！呢個即係亦都可以睇到過去政府嘅宣傳咧，有關呢個三高咧都係好成功，非常之成功。係咁，但係一定要攞翻一個平衡啦。咁尤其是啲長者，其實你問可唔可以飲雞湯，不如應該話可以幾耐飲一次啊？睇住你嘅或者點樣煲啊？係啦，冇錯啊！有啲咩配搭啦，甚至乎係咪淨係雞湯先有呢啲所謂嘅營養咧？有好多即使食素嘅朋友都可以食得好，食得啱噶嘛。冇錯啦，係啦。咁啊，如果啲聽眾對於喺你自己嘅頭髮健康上面啦，有任何嘅需要歡迎大家可以依然打1834104接通嘅朋友，同樣咧都會安排翻有頭髮測試，有一次中藥外敷療程，同埋有一個嘅養生嘅湯包。咁啊，一陣間我哋喺完咗節目之後咧，繼續可以跟進翻一啲聽眾嘅問題啊。電話號碼1834104，留待下個禮拜咧再同阿張醫師我哋再傾好嘛。好，拜拜，拜拜。從頭出發，由德善健髮贊助播出。